Hello，大家好啊！我係你哋嘅占卜師 Ivan 啊。呢個視頻咧，主要就同大家講解一下，我哋未來要做嘅呢啲每週運勢啊、每月運勢啊，同埋其他嘅一啲可能傳訊啊、一啲視頻啊，傳訊會交由我嘅師妹去做啦。咁你哋都可以叫我 Ivan 師兄嘅。咁會講解一下我哋未來嘅呢啲視頻咧，大家點樣去揾對自己真係有感覺嘅，或者係點樣揀啱真係屬於你嘅嗰個運勢，去到做預測。首先咧就係我哋會通常就係有3樣嘢俾大家揀啦。咁呢個係大家都出邊都係咁做噶啦。咁嗱，假設咧我哋而家有3張牌。好啊，收起先。假設我哋而家就係呢3張牌咁計啦。點樣去揀到其中一張牌係真係對你以後嘅運勢去作為預測嘅準確點咧？嗱，首先咧就係我哋先要靜心揾一個安靜嘅地方，最好咧就係返屋企啦。當然出邊都唔緊要嘅。我哋揾一個靜啲嘅地方咧，我哋就靜低心嚟，跟住去默念我哋自己嘅問題，例如預測嘅嗰個題目係乜嘢，譬如下週運勢啊咁樣啦。跟住凌晨靜心去默念問題之後咧，我哋就睇翻我哋嘅 mon， 睇翻我哋呢個視頻，邊一張牌係對我哋而家最有感覺嘅？你會覺得眼前一亮啊？你會覺得哇！呢張牌開始吸引我喎，咁樣呢啲咁嘅信號咧，其實就係代表呢張牌嘅指示咧，就係你下週嘅運勢啦。我哋一般咧都係咁樣去到做嘅。咁選完之後，如果每週運勢會唔會係就只有一週有效咧？其實唔一定喎，只要你未睇過呢個視頻，你唔知道呢張牌嘅後邊係乜嘢嘅情況下咧，其實你都可以去到對應你下週運勢咁樣去睇嘅，因為只要你有感覺就係對應你下週嘅運勢，唔需要揀我哋真正發視頻嘅呢個時間嘅呢個下週嘅。咁當然啦，頭先都講啦，每個視頻都係一次性嘅，因為只要你睇過呢張牌係乜嘢，你記得佢好定唔好，你就會有妄心，有妄心咧就會影響我哋嘅呢個準確判斷啦。所以咧每個視頻嘅預測都係一次嘅，但係都會按翻我哋嘅標題，因為我哋講嘅嘢都係接翻一啲虛空層面嘅嘢去接翻呢個信息線去講嘅，所以咧一定要按翻我哋主題嘅內容去到揾咯。